頂你個肺啊！又攞鹽醃我啲排骨。係啊，鹽係百味之首啊，唔落鹽邊夠味㗎？哎呀，啲鹽嘅滲透咁強，你醃啲排骨又鞋又柴，蒸咗之後啊，卸油卸汁㗎。尤其喺屋企蒸排骨啊，你想佢蒸幾耐都仲係咁滑溜嘅話，嗱呢個醃排骨嘅方法一定要記住啦。嗱，市場買翻嚟啲排骨咧，個個摸過晒，再到你摸就一定唔乾淨㗎啦。我哋簡單清洗佢，生粉、溫水，輕輕揸下佢，簡單洗啲邋遢嘢出嚟。大概清洗1、2次就好啦，千祈唔好去酒樓咁啊，用水啤佢啦，洗到嘅雪白嘅，冇晒血色嘅，咁啲排骨就一定唔香嘅。洗好排骨咧，我用廚房布或者廚房紙，用力撳佢，吸走多餘嘅水分。你吸得越乾身嘅話，蒸出啲排骨咧就越滑溜；水分越少嘅話咧，啲排骨咧就唔會卸油卸汁。吸乾水嘅排骨點樣處理先至久蒸不柴咧？俾生粉，1斤排骨俾8克生粉，少許生油，千祈就唔好攞咩粟米油啊、咩調和油啊嗰啲。就算攞麻油都冇人話你錯嘅，一路揸咧就一路聞到咧啲新油嘅香味咧打入啲排骨裏邊度，用力去撈佢，千祈唔好同佢客氣，撈到咧佢起晒膠狀，咁樣啲排骨咧，你就算蒸佢10零20分鐘咧都唔會柴嘅。撈好生粉嘅排骨，1斤排骨俾1斤嘅普寧豆醬，普寧豆醬咧夠晒鹹噶啦，我哋放啲糖落去和翻隻味佢，用蠔油咧將鮮味咧提高佢，俾幾滴廣東米酒，進一步去腥增香，好少嘅胡椒粉，千祈唔好落薑。我哋用大量嘅蒜蓉去將佢提香，用你左腳撈勻佢，撈到佢咧排骨裹滿晒香料同埋食味。我哋俾啲靚嘅新油去封翻住個面，鎖水增香。用我呢種方法咁樣去撈啲排骨，再去醃嘅話咧，排骨唔單止唔會卸油卸汁，而且蒸耐咗都係咁嫩滑嘅喎。木瓜絲，我哋齋純淨水落去，就咁樣反覆沖洗佢2到3次，洗走佢其他雜質。浸佢8到10分鐘就可以直接攞嚟煮菜啦，或者直接攞嚟做涼拌食嘅咯。我哋準備一隻高啲嘅碗，將浸好嘅木瓜乾咧鋪喺底。嗱，咁醃好排骨鋪上面，盡量就鋪開佢，唔好搭住嚇，咁熟得均勻啦。好似用木瓜乾啦或者黑豆啊做呢啲養生膳食嘅菜嘅話，我哋用蒸燉嘅方法蒸佢20分鐘。啲木瓜絲索到排骨汁之後咧，又鮮，佢自己自帶嘅甜味咧，非常之甘甜，口感非常之正口。尤其係我點判斷咧？啲排骨熟定唔熟呢？你見啲骨咧慘出嚟，啲肉咧向裏邊縮嘅，證明排骨咧就熟透啦。你睇下，按照我呢個方法去撈啲排骨嘅話，啲排骨蒸20分鐘，啲汁水仲係裹住排骨，唔會卸油卸汁，而且食落去嘅話係非常之嫩滑嘅喎。咁簡單一道清淡嘅養生靚菜，學識咗就快啲試下咯。點碌蔗。喂，撞鬼你啊！煎雞要落豉油，好扯火㗎。哦，咁我落糖得啦啩？落咗糖嘅話，外邊燶晒，裏邊就生勾勾㗎。你上啲雞翼咧，鮮香得嚟咧，又入味嘅話，咁呢個做法你記得收藏好啦。如果你買翻嚟嘅咧係雪雞翼啊、冰鮮雞翼嘅話，你記得做呢一步啦。放鹽、溫水撈勻佢，鹽咧可以降低咧食物啊個凝點，令到佢咧可以快速解凍，浸到佢咧徹底解凍為止。解凍好雞翼咧，記得吸乾水，要用食奶嘅力咧撳乾啲水分佢，咁樣咧。醃嘅味咧先入得到去，佢嘅腥味咧先出得到嚟嘅喎。雞翼咧嘅肌肉咧紋路係向豎嘅，所以咧我哋打豎改刀，咁樣咧就會產生一個缺口，入味容易嘅同時咧排出腥味嘅話咧又會快啲嘅喎。準備一個檸檬，淨係要皮，檸檬皮簡單切絲，改好刀，吸乾水嘅雞翼，放檸檬絲、蔥絲、薑絲，少許嘅鹽、胡椒粉。有條件咧就俾玫瑰露酒，如果屋企有白酒嘅話咧，就咁俾米酒都可以，再俾少生粉，攞左腳撈勻佢。醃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放糖豉油啊，好扯火嘅。一煎起身嘅話咧，外邊燶晒咧，裏邊仲生勾勾嘅。你怕佢唔夠鮮味嘅話咧，屋企有雞粉可以落雞粉，鹽焗粉可以落鹽焗粉，或者好似我咁樣簡單攞鹽、胡椒粉去入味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再俾啲靚嘅新油封翻住佢，鎖水增香，防止佢氧化變酸。醃製10分鐘。而家得閒啦，我哋調個醬膽，俾啲 XO 醬、少少陳醋、蠔油、少許砂糖提鮮，1細羹南乳汁，少許嘅料酒，撈勻佢，留起備用。我哋落冷油。醃好雞翼咧，夾走料頭佢，先煎皮層呢個位置，調到最細火，將皮層嘅位置先煎熟先，煎到咧單面金黃咧，我哋反轉佢，繼續煎另一面。嗱，煎至兩面金黃咧，我哋將啲醬膽咧放埋落去，兜均勻佢，要等啲海鮮香味咧食晒啲雞翅裏邊度。咁樣整個雞翼嘅話，就算我戒到花刀嘅話，裏邊啲汁水咧依然好豐富嘅，而且啊食落去佢鹹香同埋野味，海鮮嘅鮮味，再加埋檸檬嘅解膩啊，夏天食啊簡直送飯神器。空口食嘅話，簡直小食之王啊！學識咗就快啲試下啦，掂碌蔗。呢道菜咧單面煎嘅話咧，先至係精髓喎。如果兩面煎到金黃嘅話，你就彎晒雞啦喎。嗱，呢啲叫紅衫魚，有啲人叫金線，點解咧？嗱，身裏邊有條線喺度嘛，條尾咧有鳳尾喺度嘅喎，好靚嘅。有啲人咧又叫佢雲霧鮮嚟形容佢嘅鮮明甜味嘅。
點樣睇佢新唔新鮮靚唔靚呢？嗱，睇隻眼就係發青光嘅，唔係黏落去嘅。旁邊位置呢，冇脫水現象同冇散架現象嘅，塊面呢度呢，冇爛嘅，呢啲呢就係新鮮㗎啦。煮之前呢，記得吸乾多餘嘅水分佢，唔係一陣間彈到好似花面貓咁就唔好啦。枕抹乾淨佢，我哋就可以進行煎製㗎啦。熱鑊冷油啊，將薑蒜爆香。嗱，你將薑葱蒜呢煎至焦褐色，葱油薑油出晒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撈起備用啦。保持中慢火，放嚟咗去煎佢。呢道菜呢，單面煎嘅話呢，先至係精髓喎。如果兩面煎到金黃嘅話，你就彎晒雞㗎啦嘛。煎佢大概2分鐘就得㗎啦。但係糞家佬都係咁樣㗎，食魚就食一面㗎咋，唔會反㗎嚇。反啊壞咗規矩㗎啦，反艇啊。嗱，煎到呢金黃色啦，咁就可以留起備用㗎咯。我哋燒紅啲砂鍋佢先嚇。嗱，放啲薑喺鋪底，將我哋煎好啲魚呢揀落去嚇。細細力，將我哋啲啱先煎過啲薑粒倒埋落去。嗱，每條魚呢整一斤呢啲豆瓣醬。嗱，放到呢個豆醬之後呢，就其他味料都唔需要落嘅喎，佢味道夠晒，風味都好夠嘅喎。滾水啱好過半面啊，就咁多，吸蓋，再俾啲廣東米酒，放咗廣東米酒啦，大火燜佢5分鐘就有得食㗎啦。嗱，時間到啦，睇咩情況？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啲魚嘅鮮味都同嗰豆瓣醬嘅香味好夾。嗱，睇個魚眼睛呢，趌晒出嚟啦，哇，就熟到透㗎啦。中意嘅話可以俾啲芫茜、葱啊，或者係嗰啲香芹啊都可以。嗱，再俾多圈呢個明油佢，關火焗1分鐘就可以食㗎啦。我哋味精咩都唔使落，就落豆瓣醬同一齊煮嘅話，味道呢已經好夠㗎啦。嗱，記得做呢個菜唔好反魚喎，唔係嘅話好易反艇㗎喎。撈雞，今次做撈雞，花甲炆雞，你花甲未焯水，啲雞又未撈，你搞咩啊？花甲焯咗水咪唔鮮啦，你雞撈咗咪會鹹㗎嘛。唉，點樣整出嚟啲花甲咪成口沙，啲雞肉又唔滑，盞膠㗎咋。嗱，盡量揀大隻啲花甲呢，咁就有肉食啦。嗱，盡量揀呢啲起晒金邊嘅，呢啲呢沙就比較少，啲肉就比較鮮。花甲呢本身好乾淨啦，但係表面呢有陣潺喺度嘅，我哋俾少生粉，再加清水，去撈佢，咁樣摩擦佢，等佢表面陣潺呢，洗走佢，咁就乾淨衛生啦。嗱，洗乾淨嘅花甲呢，直接凍水落鑊，再俾啲薑。大火煲滾啲水佢，大概飛佢1分鐘就可以㗎啦。佢完全開蓋之後嘅話呢，嗰啲花甲呢就靚仔啦。你發現呢唔開蓋嗰啲呢，裏邊呢要麼就死甲，裏邊呢全部沙嚟嘅。所以啊，你飛水啊先至唔會食到成口沙㗎喎。嗱，準備個蜜漏呢，保留原湯。嗱，今日用到呢鬍鬚雞，大概呢8-2日左右夠晒身㗎。呢啲雞肉呢，佢唔會太韌，但係炆起身呢又夠爽滑。皮下脂肪呢唔算好厚。我哋洗乾淨呢，斬咗就唔好再洗啦。大概斬到1指闊。我將啲雞呢簡單醃味先嚇。嗱，呢啲春子呢留翻嚟滾湯。我俾4到5克嘅鹽，有鹽必有糖啊！俾4到5克嘅糖、胡椒粉、生粉、花生油，撈勻佢。撈雞同醃雞嘅時候呢，我唔建議落生抽嚇，因為我唔知每個家庭嘅生抽品質去邊度。立亂落嘅話，好容易發酸嘅喎。醃製嘅過程裏邊呢，我哋不斷揸佢，要揸到呢開始起膠啦，開始黏手啦，咁啊證明呢撈得啲雞夠滑啦。嗱，浮皮呢，我哋預先喺度溫水呢浸開佢，攞碟紮住佢，大概浸佢半個鐘。嗱，浸好浮皮呢，記得揸乾啲水分佢，咁樣呢先好入味、好索汁嘅喎。進行改刀，大概切到呢可以雞肉大細就可以㗎啦。嗱，熱鑊冷油，將醃好嘅雞倒落去，記得攤開佢，煎到呢一面金黃色，一面呢煎香咗啦，我再反另一面。嗱，一定要煎到呢兩面金黃呢乾身，咁啲雞炆出嚟先靚嘅喎。反轉另一面之後呢，我哋放薑、蒜、廣東米酒。嗱，煎到兩面金黃啦。我哋放埋啲花甲落去，俾少少蠔油、生抽調色提味，兜均勻佢。將啲醬汁呢兜均勻之後呢，暫時出鑊，留起備用。屋企有條件嘅話，準備啲砂煲，將浮皮倒落去，鋪底炒好嘅雞同埋花甲倒埋落去，再倒入我哋熬過嘅花甲湯，大火煲滾，就咁簡單咁樣放少少砂糖去和翻隻味，因為已經落咗好多醬油喺度㗎，夠晒鹹㗎啦。重新煲滾之後呢，放埋啲芫茜葱落去，咁就食得㗎啦。咁樣處理個花甲呢，唔單止冇沙，雞肉呢就算用湯滾過都一樣咁滑溜，而且豬皮呢吸收晒呢雞肉同埋花甲嗰種鮮味，真係從脷根鮮到腳趾尾㗎。嗱，簡單易做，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啦。點喐姐啊？喂，降會咯，炆鴨你飛水，你上2期教㗎嘛，長型鴨亦要飛個水先唔腥嘅。鴨嘅去腥方式啊唔一樣㗎，飛到水嘅鴨啊啲肉有霉有柴㗎。你想佢香得嚟呢，骨頭都入晒味嘅話，呢個方法你要記得啦。喺我哋廣東炆鴨個呢，主要係用番鴨啊或者係青頭鴨為主嘅。
今日用嘅呢就係番鴨。咁所謂嘅老鵝嫩鴨啊，我哋今日呢就用呢啲妙齡鴨，而且呢入細味深嘅，嗰啲鴨肉呢就零舍香。叫豬肉佬呢幫你斬到一指闊，好入味呢又啱嘴型喎。啲鴨呢洗乾淨再斬，就唔好再洗啦，索乾多餘水分。鴨呢係自帶鹹腥味嘅，所以佢去腥方法唔一樣。首先燒紅隻鑊，嗱鑊燒空氣，燒到空氣飆晒煙啦，唔落一滴油，唔落一滴水，用乾逼嘅方法，就用熱力將啲鴨肉油嘅腥殼味逼晒出嚟。單面煎到金黃啦，反一反佢，繼續煎另一面。對付呢啲大腥大味嘅食材嘅話，我哋呢要用到大料。咩大料啊？桂皮、香葉、八角，仲有鴨係好受薑嘅，天作之合，俾多啲薑落去，俾少少鬼根味落去。逼到啲鴨呢，全部呢啲油脂出晒嚟啦，啲大料呢，啲香味呢都攻晒上嚟啦。我哋調翻最細火，將啲油脂呢倒起佢，唔要。斤幾兩斤嘅鴨呢，我哋放呢啲茶匙呢2羹嘅紫蘇醬落去。嗱，紫蘇醬呢包裹住晒啲鴨肉啦，哇！啲香味上晒嚟啦。我哋關火，留起備用。燒紅啲砂鍋佢，俾啲蒜子落去，爆香佢。平時用剩嘅芫茜頭，啲料頭呢，啲香味出晒嚟啦。將啲鴨肉呢放埋落去。嗱，根據個人口味呢，放少冰糖或者片糖落去，準備一罐啤酒，成罐車落去。嗱，大概過半面就可以噶啦。你想啲鴨肉呢香得嚟，連骨都入埋味嘅話，呢罐嘢啊好重要噶。嗱，保持大火，無需調味，直接吸蓋，燜焗佢5分鐘。嗱，時間到，哇，非常之香濃啊！8燜呢不如一焗啊！焗咗5分鐘之後呢，佢肉質呢會比之前炒嘅時候呢更加好味嘅，而且呢唔好話柴啦又散啦咁樣嘅。好嗱，保持大火收汁，收到濃稠之後呢就有得食噶啦。嗱，收汁收到呢你自己中意嘅濃稠程度，冇標準嘅呢個。嗱，差唔多食得嘅時候啦，你就放翻啲紫蘇啊，放翻啲芫茜落去，扮晒蟹咁樣吓，扮鬼扮馬咁啊食得噶啦。中意食腍身呢就燜耐啲。中食有嚼勁嘅話呢，按照我方法整出嚟啲鴨呢，唔單止外邊啊充滿紫蘇香味，而且啊一啖咬落去，香味啊同食味啊係入骨嘅喎。尤其係啦，無論燜鴨啊，我嚟燜鵝啊，我嚟燜田雞啊，都好正斗嘅喎，並唔會話燜得耐呢就冇晒味嘅。咁簡單易做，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啦，掂碌啫。瓜瓜菜菜就唔夠野味，大魚大肉呢你又太肥膩，不如試下呢個榨菜蒸粉絲，換下口味咧。做呢道菜之前啊，我哋先用呢40至60度嘅溫水去浸粉絲，浸10分鐘就得啦。如果你用滾水嘅話呢，就浸2分鐘就可以啦。五花仲揀啲呢比較瘦啲嘅，有網狀紋嘅呢啲，蒸起身就好滑嘅啦，肥瘦均勻。肥嗰部分呢可以我嚟炒菜嘅，1兩分嘅。豆豉呢2毫米嘅厚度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我切好肉片呢，幫我入味先嚇，俾少少嘅鹽，俾糖要俾多啲，大概係8克左右，俾少少嘅蠔油。俾一丁丁嘅料酒，再俾5克嘅生粉，俾少少胡椒粉，可以食唔出，但一定要放啲吓。跟住呢，發現顏色唔係好夠啊，俾少少頭抽落去，上一上色，加翻少少油落去，撈勻佢，醃5分鐘就得噶啦。浸好粉絲呢，先鋪喺底度先，鋪均勻佢。嗱，將醃好嘅肉片平鋪喺上邊吓，盡量鋪平啲。好，再將啲榨菜呢鋪喺上邊吓，滾水落鑊，蒸5分鐘就有得食啦。哇！啲粉絲索滿晒榨菜同埋嗰啲花肉嘅肉汁，變得好鮮。而且花肉呢，我經過撈過之後呢，會變得非常之爽滑。哇！配合埋一齊嘅話，非常之開胃。快啲試下啦，撈雞。今次做撈雞，薑葱炒雞係廣東人呢家庭裏邊最常見一道菜嚟嘅。但係好多人呢，用薑葱同雞一放落去炒嘅話，整出嚟嘅雞呢，又油啦，又柴啦，好似隔夜咁樣嘅。咁其實呢，有好多方法可以令到佢做得更加好嘅喎。記得攞簿仔 mark 低佢啦。第一就係京葱，京葱呢，嗱，京葱我哋切翻厚啲嚇，咁樣呢，食落去呢先香嘅。仲有最常見嘅葱綠，盡量俾多啲。跟住仲有我哋嘅蒜粒同埋我哋嘅薑粒，仲有就係雞肉啦。咁或者就用呢個大雞俾佢整。咁先同佢進行起肉拆骨先。雞腿肉呢，有2條骨嘅，我哋用背面順住條骨呢，先界2刀先。腳瓜啷嘅位置啊，斬開佢，將裏邊啲骨膜同關節位呢切斷佢。跟住攞把刀呢，嗱，輕輕一捋，佢呢度位置就出嚟啦。咁嚿骨呢就可以扯出嚟噶啦。跟住將起好嘅雞肉呢切成2厘米嘅厚塊，咁樣整嘅雞肉啊，第一容易醃味啦，第二呢就係煎嗰陣呢會特別香滑嘅。我哋簡單將啲雞塊進行醃味先吓，放啲鹽啦、糖啦、胡椒粉啦、燒酒、生粉，仲有薑米同埋蒜米，用力撈佢，撈到呢佢好似有起膠嘅狀態啦。咁樣雞肉呢陣間整出嚟呢就又香又滑嘅咯喎。再攞靚嘅新油去封面，鎖水增香，靜止醃製10分鐘。
嗱，又係大家熟悉嘅熱鑊冷油，將雞肉呢鋪喺個鑊上邊，嗱，盡量雞皮向下，兩面各煎佢1分鐘啦，而家煎咗1分鐘啦。嗱，開始金黃色啦，我哋就反轉佢，唔使驚佢燶㗎嚇。你睇佢定咗型之後啦，你睇定咗型之後呢，篩佢，睇佢受熱均勻。嗱，而家冇血水流出嚟啦，大概5、6成熟嗰陣呢，5、6成熟，而家兩面金黃啦，留起備用啦。嗱，屋企如果有砂煲嘅，好似我咁做啊，燒紅嘅砂鍋佢，放京葱，唔需放油㗎啦，將我哋煎好嘅雞塊同埋雞油一齊倒晒落去，利用雞油嘅香味同熱力啊，將嗰啲京葱呢爆香佢。今日我哋就用呢隻黃燜鮑汁醬嚟進行調味，醬汁同埋雞肉，仲有京葱炒均勻之後，我哋放大量嘅蔥粒落去。嗱，炒到咩程度呢？每一粒蔥粒都可以均勻包裹住啲雞肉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吸蓋，淋上去料酒，燜焗佢2分鐘，哇，就有得食㗎啦！咁樣燜出嚟嘅香蔥雞，哇，蔥香撲鼻，雞肉爆汁，鮮嫩又唔柴喎，真係一試難忘嘅。啲雞肉啱啱好熟晒，咁樣整嘅話，啲雞肉呢又嫩，跟住呢，佢薑同埋蔥嘅香味呢，食晒喺雞度，咁樣整嘅話，一滴水都唔使落㗎。京葱嘅爽脆呢，係非常之清新嘅，令到個菜呢好食得嚟，又惹味啦，跟住又鑊氣得嚟呢，又唔漏喎，正。OK，今次做撈雞，屋企細路仔中意食奶酪嘅話，可以試下我嘅做法，蛋白質豐富之餘啊，且無添加啊嘛。2個蛋黃，30克嘅粟米澱粉，12克嘅砂糖，300克嘅牛奶，發勻佢。嗱，將啲奶漿呢倒落個煲度，跟住呢，用最慢火慢慢煮佢。嗱，我哋一路煮佢，一路攞個鏟呢去刮佢，煮到佢呢變成糊狀。將煮好嘅奶糊呢，我倒落啲模具度。嗱，我哋放平咗之後呢，就等一等佢，等佢排出裏邊多餘嘅空氣。準備好奶糊之後呢，我哋放落冰箱凍佢20分鐘。我將切成呢中意嘅細塊，再俾上椰蓉落去。椰蓉都灑多啲唔怕，越多就越香。嗱，食咗就馬上試下啦，甜碌蔗。